係收聲啊！係大家好，又嚟到生活技能啦！我係 Adrian，我係 Ricky。OK， 今日教大家整啲咩咧？係呢一隻，冇買錯隔離啊，係呢一隻。不過都有幾種嘅，有啲係 come with USB 嘅，so 安裝嘅方法咧係其實都一樣嘅。OK， 呢一隻嘢邊度可以揾到咧？就喺五金鋪啦 DIY 都有啊 ，Shopee、Lazada 都曉有嘅。，KK 都好似有 KK 都好似。實在唔幾揾唔到啦，最好就買翻啲有 C-RAM 嘅啦，有 C-RAM 嘅呢啲，有 C-RAM 嘅就比較安全啲啦。呢個價錢大概係below 十幾溝都有啊，都可以買到咗啊，所以係3溝到10幾溝啦。係。如果係有買 USB 頭嗰啲，可能要貴啲啦。So 好似有啲房啊、床頭可以安呢啲啦，就唔使買 extra 再買插頭啦。因為呢個你燒咗，你又揾師傅嚟換，其實一隻半隻人哋都係唔會理你嘅。So 其實係可以自己換嘅。OK， 我哋首先嚟了解下呢個 socket 背後的故事啊。我哋睇到一個 L 啦，呢個 L 係我哋嘅紅火啦，呢個通常會係放顏色線嘅。點樣講顏色線呢？通常我哋係分顏色線、青色或者黑色嘅。顏色線有分紅色、黃色、藍色或者係白色。OK， 我哋嚟睇呢個 logo， 呢個呢係一定會係放青色線，呢個係地線嚟嘅，係當你走電嘅時候，佢係會救你一命。OK， 跟住最尾一個就係呢個啦 N 啦，呢個係 neutral 啦，呢個係一定會放黑色嘅。點解要有兩粒螺絲，仲有呢兩粒滴呢？呢兩粒滴係攞嚟拎出嚟，跟住呢兩粒螺絲係攞嚟呢度用嘅，係俾你鎖上去個口，呢個可以冚住個窿嘅，所以係俾你好睇啲咁解啫。OK， 今日需要啲咩架撐呢？需要一個插座啦。仲有一個試電筆啦 ，OK， 最好準備一個鉗仔。因為做呢個呢，就一定要閂大電啦，閂嗰個 fuse box 啦。啱。如果唔係 short 到你阿媽唔明得啊。OK， 大電喺邊呢？通常就係呢一嚿嘢啦，呢個 fuse box， 亦都係叫 DB， 呢個就係所謂嘅大電啦。邊粒係閂呢？有一個button，有一個 desk 嘅，一撳佢就會跳。OK， 咁樣就閂咗佢大電啦。首先我哋要將呢兩個的夾出嚟先。跟住插螺絲啦。呢兩個螺絲就千祈唔好掉啦，因為頭先嗰兩個螺絲未必啱用嘅。用翻呢兩個螺絲就最好啦。而家我哋睇到黃色線、黃色、青色同埋黑色嘅。首先呢，我哋就先將嗰啲線拆晒出嚟啦。首先我哋先入顏色線先啦 ，L 先啦，入開 L， 跟住就入青色線，最尾呢就入黑色線。OK， 睇到嘛 ？Done。但係你要 check 下睇下有冇鎖穩，係咪鬆嘅，掹得出冇？冇嘅話就 OK 啦，就完成啦。So 呢個就鎖翻入去啦。點解有呢支同呢支嘅分別咧？呢支係俾你新買嗰陣係 come with 個 case 嘅，就用翻原裝嘅。因為咧點解係呢支唔同咧？因為咪當嗰個裝修佢哋好入啊，所以嗰個螺絲係唔夠長嘅，啱唔啱佢哋？
長短係有分別嘅。OK，so 呢個咧就可以直頭鎖到入邊個位啦。你鎖到入邊呢個位啦。如果唔夠長嘅話係鎖唔到嘅。所以通常我哋都建議用翻你拆翻入嚟，用翻佢原裝嗰隻，咪之前嗰隻啦。跟住放翻嗰兩粒的 ，OK， 得啦，收工。OK， 我哋而家試呢個嘢啦。得啦 ，OK， 搞掂。冇吹水，冇抹嘴。